大家好啊，貓貓 lady 啊，呢一個咧係一個魚缸嚟嘅，咁咧就呢個魚缸啲魚咧係我阿大家姐即係大家姐養嘅，咁咧佢咧就即係新增咗個成員啦，咁就係啦，同大家講下啦，係啦，咁我幫佢配音嘅啫，係啦，幫大家姐配翻個音上去。咁呢一隻咧就係金錢蝸牛啊！大家姐話呢個叫金錢蝸牛啦。佢話佢之前都養過嘅。咁咧佢咧就係好細隻啦，好細隻咁就養到而家咁大隻啦。咁佢咧就係可以咧就喺嗰個魚缸裏邊咧就幫手咧即係清嗰個垃圾啦，或者清啲污糟嘢咁樣啦。就做一個清道夫嘅工作嘅。咁我見到我都係第一次見，係啦，我都係第一次見，因為未養過魚啦，係啦。咁就佢個色好靚啦，即係金金黃黃啊咁樣啦。同埋見佢都係不停咁樣行，係啊，不停咁行。佢可能一路行一路做緊，即係做緊啲清潔工作咁啦，係啦。咁成粒貝殼咁啊，都見佢都好大隻下咯，係啦。由好細粒咧就養到咁大噶啦，大家姐話。咁同埋咧話佢都好似之前都生咗 BB 啊，生咗 BB 好細粒咁啊，啲 BB 即係。咁大家姐話遲啲有機會咧就會再即係見到個 BB 可以咧，到時錄俾我哋睇咯，咁樣咯。咁今日係咁多，好啦，拜拜。